大家好，歡迎嚟到101人類觀察研究所，我哋嘅節目主持人月山女王。呢度係一個關於觀察人性嘅遊樂園。我誠邀你加入成為會員，你透過 PayMe、Super Thanks 或者轉數快去持續支持我。你嘅支持係成為我嘅一種推動力，令到我可以繼續營運呢個台。如果你中意嘅，更加可以上到去 redmoor.com 或者 Apple Books 或者 Play Store 睇下我有3本小說，可以買嚟睇下。如果你有興趣，或者可以私信我通知我。好，去片啦！呢個啦係2026年5月14日星期四。嗱，呢一條咧就有啲異象，冇錯啦。如果有留意 Mirror 啦，咁可能會知道啊。粉紅教皇咧將會，係幾時啊？係呢個舉行啊澳門演唱會啊，又係嗰個 Kingdom 喎。就係7月3號4號啊，咁就喺呢個倫敦人Arena 票價都係一樣啦，都咁上下價位788、1088、1488。某啲地方又已經喺度取笑㗎啦，就係話喂，即係識印銀紙都要乾得切。我唔知啦。好多人留言就話喂，會唔會現場表演咪嘴同埋條條揈啊？話咧呢個交黃澳門依家2場，姜濤咧就3場。有人又話佢哋銷情告急，幫手推姜濤去到9場，又有得睇佢即係條條揈同埋妖獸都市。有人就好笑大雨依家印咗都未必乾得切。有啲人就好衰話冥通唔使找，咁你太衰啦。係啦，有人直頭就話喂，呢間 MKV 公司係咪以演唱會先至係正業嘅電視台？電視劇就少拍，但係演唱會就密密開，而且做咩越嚟越貴嗰啲飛即係咁樣我去睇咪嘴 show 會唔會係智商稅？即係要俾有啲人有好多人直接就話佢係韭菜 show。隔幾個月又開，隔幾個月又開演唱會。我有朋友都 send 咗俾我啦，就講翻之前點解呢個交王交王咧，粉紅交王今年攞咗呢個超級大獎，但係冇錯啦，票數就冇公佈㗎。事實上得嗰幾千人嘅場，你點樣仲可以辦到16萬啊？搭埋晒呢個 catwalk 就變4000人場添喎，唔怪之要條條揈拉客，又要拉長個 fan meeting 玩12個鐘話俾人知自己好多 fans。果然話佢係 Mirror 之子係啦。有人就 check 翻啦，呢個澳門嘅倫敦人綜藝館其實就係得6000人左右嘅，而且分層設計咁樣啦。就係話啦，所以話佢如果你即係搭埋個 T 台就分分鐘咧就唔知可以載到幾多人好少係咪1-2千？人都好笑恭喜終於有細巡膠粉，記得全勤聽交王話細巡即係好細嗰個細聽唔聽得懂細巡人哋嘅世界巡演，佢就好細個細巡。係啦，有人笑窿途，仲問點解唔開銀河？有啲人又話點解唔公佈嗰個票數之前佢自己嗰啲 fans 講㗎咋，唔係我哋講㗎。係啦，如果交王開6000座位，真係冇可能滿。交王嘅教徒頂籠得4000，有人又話計過得咩2000幾個底盤係得2000幾。所以就係大家都心知㗎啦，公佈咩票數第一眼有人話：哎呀，我以為去英國開 show，去倫敦開 show，恭喜佢。原來係澳門嘅倫敦人啫。好多人都係話佢係 Mirror 之子嘅喎，即係話佢其實係咪畢唔到業嗰個講緊係啦。即係其實邊個先畢唔到業當然啦，有啲人就揶揄翻，就話係姜濤咁，都無謂拗啦。呢個即係呢個學歷問題，我哋都討論過。但係無論點交王都係冇畢業㗎嗰個大學。anyway， 有人就話：喂，超級大獎得主喎，佢始終係攞咗2個超級大獎雖然好似少過往年，但係始終佢開場嘛，你咁即係個場咁細，係咪唔對得住你嘅粉絲
計法會唔會 match 翻佢哋條數？所以倫敦人啊個綜藝館咧就啱啦，唔係銀河綜藝館。咁啊，呢個真係得啖笑啊！有人就話垃圾公司2025年就幫下阿交人喺香港搞個演唱會，做牛做馬，搞晒大龍鳳啊！結果咧仲要揾下社福界幫佢填滿個場。依家咧仲去啊邊度揾人腳啊？仲要去澳門喎！你要澳門又要過海，除非你澳門揾到啲腳。咁啊，到時有人就嘲笑啦。唉，一定因為安全理由會冚啲黑布，又少咁幾百個位，最後三千零啦，都應該坐得滿啩。終於都可以去到倫敦啦，不過係澳門嗰個倫敦。係啦，咁啊，即係聽呢啲，即係睇呢啲留言都好好笑。講翻啊，少少之前啊，關於直播啦，咁有朋友就話唔知點解直播之後留唔到言俾我啊。係啊，其實我想都講翻啦，YouTube 有時咧佢係唔知點樣幫我 scan 走咗啲留言㗎，所以有啲朋友係忽然間留唔到言啦，直播嘅時候佢有啲敏感字幫我 scan 走咗，但係明明係唔敏感㗎，我唔知點解，我冇搞咗啲乜嘢特別嘅操作㗎。咁有個朋友就話，其實佢本來想咧係留言話佢係 fan meeting 咧。佢入到場都好開心，講緊姜濤 fan meeting 啦。佢話見到，但係有見到啊！我哋之前都有討論過下啦，有啲姜糖上咗台2至3次，係啦，就好嬲啊！佢覺得，因為咧呢一班人助長咗啲黃牛飛啊，因為咧佢又識得有人入咗場，但係咧都冇得上台同姜濤合照喎。點解咧？哦，原來賣飛嘅人啊！話嗰啲座位同上台機會係分開啊！有啲咁嘅事喎，之前我冇聽到啊。佢話咧只係賣個位俾你，但係上台嘅機會就唔賣喎。乜可以咁嘅咩？點解會有啲咁嘅糖啊？佢就話可以咁樣做㗎，自己已經有一個機會入場見偶像，係咪因為你有錢，你就可以剝奪其他人入場嘅機會、上台嘅機會？咁佢話其實姜濤都成日教我哋啊，要將心比心，將心比己。但係佢認為呢一班個別啊嘅姜糖就可能比較係自私啦。咁呢一位朋友咧都係應該係真姜糖嚟嘅。佢之前啊都 share 好多姜濤嘅 informations 俾我㗎，即係至少由舊年開始啊已經 share 俾我，咁所以佢就唔係假姜糖嚟嘅呢位朋友。係啦，咁啊真係好奇怪，同埋佢都有提醒佢同埋另一啲朋友都有提醒我，就話覺得喂留意啊，有啲打手入嚟會留言㗎，例如某啲人即係講嗰啲嘢咧，要識睇就睇留言。咁其實即係都係嗰句啦嚇，咁我哋都會知嘅。咁但係有時咁我哋都始終係開放咗個平台你 YouTuber，咁唔通 block 晒所有人咩？如果唔係太過分，咁咪由得佢哋繼續喺度咯，係幫我推下流，而且大家識睇細節，都會知邊啲人有蠱惑㗎啦。聽得我多睇得我嘅片內嘅朋友都識得分辨啊。係啦，咁啊就係咁啦。所以有人就認為點解咧會有呢啲異象？説到底都係嗰句啦，姜濤太紅係啦，冇辦法咁啊。所以我哋都明嘅。咁之前條片啊，咁都好多朋友有留言俾我啦，但係大部分人都係話真係中意姜濤嘅粉絲唔會咁容易脫坑。咁見到 FM 其他糖開心咧，都戥佢哋開心，即使自己冇入場，同埋都同意，大部分都同意嘅，即係話唔開心嘅糖希望沉澱後心情回復平常心啦，緣分嚟嘅。咁有啲糖咧，亦都可能比較敏感啲，有啲負面嘢又唔想討論。咁啊，其實俾人帶到風向嘅就唔係真糖啦。fan base 咁大就乜嘢人都有嘅，就相信啊，即係一定會有人妒忌，有人唔開心，呢啲係人性啊。咁啊，但係攞呢啲嘢嚟攻擊咧就無謂啦咁樣。咁亦都有朋友話其實就唔係姜糖，但係咧都覺得撐姜濤係希望可以大家個心一致啲，因為已經好多外來啊嘅敵人啊，成日都係攻擊姜濤，好多 haters 啊咁樣咯。咁不過頭先嗰位朋友佢講嗰個理論又唔係話唔值得討論啊，其實就係都係講到尾就係黃牛飛搞到咧啲人係即係好似即係你好大誘惑啊，可以咁樣啊，但係我都覺得哇已經上台一次唔夠，要上多幾次，而且咧就係因為咁樣你可以俾得多啲錢就剝奪咗某啲姜糖可以上台機會。咁但係又係咁啊，嗰句啦，即係都係嗰句啊，有供有求啊嘛。咁調翻轉，如果你淨係買得嗰個位，你冇得上台。咁其實你都係自願嘅喎，你係冇人逼你噶嘛，所以有人見到，即係你觀察到有啲人咁樣，你因此唔開心，咁其實都冇乜意思嘅，無謂嬲啦，係咪啊？
即係咩人都有嘅，你冇可能全部係好人。雖然你可能感覺到大部分嘅姜糖都係比較聽阿姜姜話啦，但係一定係會有部分人係唔會理噶嘛，所以你自己唔開心咧都冇乜意思。追星始終有位朋友都係咁講，為求開心啊，而且姜濤都講咗，希望自己咧第一位就擺自己身心靈安康。咁所以學佢話齋啊，就係咪連我哋講嘢嘅説話都唔聽咧？所以大家都要開心啊，即係好似姜濤自己咁講啊，係咪我講嘅嘢你哋都唔聽啊？即係如果你聽佢嘅話，就唯有調節嘅心態。而且姜濤有人都話，佢有排未退休，信佢啦，將來嘅嘢冇人知。但係唔好諗咁多，諗得太多盞影響自己追星嘅過程。最緊要係開心，係啦，追星其實要開心嘅，唔開心真係無謂。咁多謝有朋友知道我之前條片撳錯掣啊，就要重錄，所以佢都支持我聽多幾次，感謝你啊！係啦，都係嗰句啦，有人就亦都講翻黃牛飛太過分啦。DM 問要6500、5000蚊，我真係覺得完全唔可以接受。有朋友都講係啦，fan base 咁大，一定有唔同種類嘅人，乜嘢人都有，唔同睇法、唔同期望。其實講呢個 topic 都係切合翻佢自己喺 fan meeting 對姜糖講嘅説話，就係唔好將佢擺喺第一位。最重要咧，都係咧，唔好當佢係信仰，佢唔係要做邪教教主啊嘛。始終佢講得出嚟就係有諗清楚，就係佢唔想姜糖放佢喺世界中心。始終咧，大家都即係説到底係唔係真係認識得咁緊要啦。雖然你係好中意佢，但唔係真係嗰種現實中嘅朋友，佢都冇可能100% 做到每個人心目中期望嘅嘢。呢個咧都係對佢一種壓力，無形壓力。佢都係普通一個人，覺得咧今次佢已經盡力喺佢範圍做到最好，因為始終 MKV 咧要炸佢炸乾晒呢個姜糖嘅錢啊！應該可能仲會有其他 fan meeting 只係可能姜濤咧覺得佢未必可以話到事啦，其他嘅即係嚟緊嘅活動所以佢今次咧趁可以控制範圍就講多啲嘢出嚟都都啱㗎。始終姜濤得一個，佢冇可能照顧晒所有姜糖嘅，所以中意佢就無謂為小事脱坑。始終 fan meeting 咧都係公司搞嘅，唔係完全佢所有嘢都可以控制到啊！咁到翻轉就係講嗰個 Mirror 一日唔用實名制就一定會有牛嘅人提出，咁內部又有官牛，又有呢樣嗰樣，所以都係要衡量自己係咪 afford 到咯。買唔到飛就要退出，咁嗰啲人就唔係真正嘅姜糖啦。可能始終牛飛都唔係姜濤嘅意思嘅。咁有人亦都話觀察，説到尾乜嘢類型嘅姜糖都有。佢身邊都有狂熱，又有理性，又有佛系，又有冷靜，年齡層好闊，學生糖就越嚟越多，係啦。咁所以講到尾，大家要理性追星，係咁。